看中外，還看古今，正負得正，腐腐得正。Hello， 大家好，歡迎收聽腐腐得正，我係蘇怡，我係雞嘢。我哋今日久違地有兩隻公仔陪我哋錄音，天氣凍啊，需要攬啲嘢取暖。係因為我哋冇人攬，唯有攬下公仔啦，係咪？公仔都幾好啊，佢唔會背叛我嘅。咁我哋特登揾咗兩隻 matching 嘅藍色物體，係勁 match 咯，連色都夾埋。真係。但係呢隻好肥呢隻仔，我呢隻瘦啲，細隻細隻啲，係嘛？OK，好啦，咁我哋今日咧就係嚟呢一個年度必備嘅每年回顧啊。係啊，咁所以我哋今日都非常之超，冇錯，超得滯，超得就係好居家，我哋今日個感覺，公仔都出埋嚟啦，你真諗下。係，所以就係咧。我哋呢啲咁 warm 咁舒服嘅時候，果然係要嚟傾下偈啦，同大家。係啦，咁就往年我哋做回顧就真係就咁講翻我哋過去一年又做過啲乜嘢啊，有啲乜嘢嘅新動向啊咁樣。咁我哋今年咧就嚟個不同啲嘅玩法啦。係啊，咁就係咧，我哋試下咧，我哋嚟一個2026年嘅心願清單。哇 wish list 係啦，我哋要期許一下我哋嘅明年會更好。OK，咁好啦，咁我都相信我哋兩個應該會比較多嘅願望去啦。我哋係貪心嘅人類，貪心嘅小狗咧，咁所以我哋就要多啲時間落去啦。所以我哋事不宜遲就 let's go。咁好啦，我哋既然要嚟呢一個嘅2026呢個許願祈禱法啦，咁其實咧我哋都事先已經傾好咗嘅，我哋係啦。咁所以咧，我哋第一個願望我哋就交俾易姐嚟幫我哋許下先。咁樣咧，即係大家其實聽可能之前嘅集數啦，咁可能都會聽到我哋咧嘅其中一個嘅心願，唔係心願嘅，我哋其中一個中意玩嘅嗜好啦，就係玩劇本殺啦，我哋兩個都。所以咧，呢個就係關我哋我哋下半年我哋玩劇本殺嘅一啲故事。好 personal 啊，係好 personal 嘅。咁我覺得心願清單話心願本身就係一件好 personal 嘅事。係啦，咁我哋咧就可以由呢個故事開始講起嘅，因為佢啲前設咧，如果冇呢個前設嘅話咧，我哋係各位觀眾係唔會知道我哋點解會咁想要呢個心願嘅。OK，咁我哋要由邊度開始講起咧，易姐？我覺得咧就要由我哋同某一位主持我哋玩得好開心嘅嗰啲劇本開始講起。係，因為咧我哋就都同即係我哋有一班固定嘅朋友啦，咁一齊去玩劇本殺咁樣啦。咁我哋咧亦都有一位非常之中意嘅劇本殺嘅作家，係啦。咁我哋就通常咧會去跟一個嘅 MC 去玩啦。但係我發現咧，我哋每一次玩嘅時候咧，我哋都會非常多嘅想像空間，超日簡稱。因為咧，我哋嗰團裡面啦，我哋除咗有我哋兩位主持之外，仲有一位大家好熟悉，但係佢有一陣子冇出現過嘅人物，嗰位就係我哋嘅暴言製造機 Janice。每集都有佢嘅出現咁滯。Janice 呢個人名係佢就算唔喺呢一度出現，佢都會喺我哋把口度出現嘅。真係好恐怖，恐怖。所以咧，我哋係咧基本上我哋每一個嘅劇本啦，我哋都可以揾到啲嘢出嚟借下嘅。尤其是有三個比較擅長於食情感線嘅人類喺度咧，咁所以就真係會發掘到好多其實唔 suppose 大家會食得咁開心嘅東西嘅。個情感線仲要唔係食我哋自己嘅，我哋食人哋嗰啲啊咯，即係人哋嘅男角色嗰啲咯。係啦。有咩例子？我記得我哋嗰陣食得好開心，勁太多咯！就係我而家突然之間有一時之間，最近嗰個咯，最近嗰個，係，因為嗰陣時嗰個角色咧就係我係媽媽啦，嗰陣時又做人阿媽啦，咁我做媽媽嘅時候，咁我個角色咧就係大家閨秀嘅，即係點講咧？沒落貴族嘅後代。但係都唔係好關事嘅，其實唔關事。係啦，總之你當就係一個大家族入邊嘅媽咪啦，就叫做係當家主母咁樣啦。咁所以就要為自己個女就物色咗一個女婿。咁物色完個女婿之後咧，但係又佢要教個女婿功夫，咁所以就揾咗另一個人嚟教阿女婿嘅功夫。咁但係就唔知點解教下就安排咗佢哋喺同一間房，即係同一個廂房入邊住生活咁樣。跟住我哋就話：Oh my！ 佢咧嗰個佢嗰個劇本咧，仲要係寫到咧，即係佢嘅媽咪個女婿啦。
跟住其實係非常之仰慕嗰個教佢武功嘅人。但係咧，即係雖然正規地去講咧，嗰一個嘅即係點講咧，so called嘅師傅咁嘅角色啦，阿女婿個師傅咧，其實佢係有一個意中人嘅，就係我飾演嘅角色，係啦，咁但係好明顯，我同埋媽咪都已經係 who cares，who cares 你哋有冇結婚同埋有冇呢一個青梅竹馬嘅心上人 ，who cares？懷疑個女都係煙幕彈嚟嘅啫，其實阿女其實只係煙幕彈。係呢啲咁樣嘅青梅竹馬，其實都係煙幕彈嚟嘅。係我嘅青梅竹馬其實中意緊邊個？中意緊佢嘅徒弟。哇！而我哋最親愛嘅朋友就係 Janice 咧，就係飾演呢一個女婿嘅角色。唔係女婿，佢阿女。女婿乜嘢啊 ？Janice 係喎，我成日記錯咗 Janice 係做阿女婿。所以阿女係另一個。係，所以 Janice 係佢就係 CP 嘅本人咯。佢係大隻特隻。佢已經唔係最前線啦。係啊。佢係喺條線上邊踩住條線嘅嗰個人。係。跟住我哋其實仲有好多嘅，即係只要關乎一啲咁嘅兄弟情咧，其實我哋都會食得好開心。我覺得你最尾嗰個結局，即係玩嗰個劇本殺，你嗰個結局都好好食咯。係啊，嗰個結局咧，我覺得呢一個係一個，如果你食黑道 BL 嘅話，就一定會食呢一種嘅結局。但又係嘅，其實佢嘅描述真係好客觀嘅。係，我覺得我主觀可以覺得佢好食㗎。唔係啊，主持人都認同好好食㗎。佢係覺得佢嗰陣時咧睇到我哋分配角色，因為我哋係用抽嘅，我哋覺得冇乜所謂啦。我哋玩劇本殺係。主要我哋係睇故事居多，咁我哋咧就係選擇抽籤咁樣抽劇本，然後咧佢後尾講翻俾我聽就係，我覺得咧呢一個角色俾到你哋3個女仔嘅其中一個都好好。咁其實咧嗰條線就係啱啱講啦，黑道風，係黑道風。咁類似你哋就係當係一個大哥同佢嘅左右手，咁就係咧呢一個嘅。兩個人係喺獄中相識嘅，咁所以咧之後到咗出獄嘅時候，大哥有啲咩嘅大茶飯咧，都會遇埋呢一個嘅小弟啦，呢個嘅左右手啦。咁但係咧嗰陣時咧喺獄中嘅時候，呢個小弟咧就同佢講過一句嘅説話，我真係到而家我都仲記得，就係只要大哥你有需要我嘅地方，我無論喺邊我都會趕過嚟。我睇呢句嘅時候。因為呢個係我嘅角色嚟噶嘛，我睇到我嘅角色把口裏面講呢句説話嘅時候，我完全係哇！嗰個 alarm 咧，我腦裏面嘅 alarm 消息係咁樣轉，係啦。然之後去到最尾嘅結局咧，因為我哋冇講過本係點樣嘅，所以大家其實都唔驚劇透。唔驚劇透，係啊。最後嗰個結局咧，我嗰個角色即係呢個小弟呢個左右手嘅角色咧，佢最後咧係本身係佢應該係可以。繼續係啦，走得甩啊，然之後撈下大茶飯咁樣啦。但係佢知道佢嘅大哥叫佢翻嚟幫佢頂罪啊。咁呢一個嘅小弟咧，佢就係喺自己嘅地方嗰度先安排晒所有嘅嘢，包括係安排好呢個做啲乜嘢，呢個做啲乜嘢，事業要點樣樣安排。然之後就隻身翻到去佢嘅家鄉幫大哥頂罪咯，因賢赴死咁滯啊！其實係啊。然後我係咁，哇！呢個 bromance。呢個 bromance 點樣諗都係感動嘅咯，好正。其實我嗰個都幾好正，不過冇你嗰個咁好正啫。我覺得我嗰個好正，你嗰個好正啲，我嗰個都唔差，所以我覺得你可以講埋。喂，因為我嗰個就係即係大家共同入佢個大哥啦。其實我就係嗰個大哥嘅點講咧？我算係都同佢一齊做過嘢嘅人，咁但係我係臥底嚟嘅，因為嗰陣時。咁所以咧，我就係一個呢個正直不阿嘅警察嗱，係嗱。咁所以咧，其實個主角咧，最後點解會叫咗佢嘅小弟你因賢赴死嚟去幫佢頂罪咧？其實就喺佢即係呢個主角死之前，送俾呢一個警察最後嘅一份禮物咯，俾個立功嘅機會佢。係啦，所以其實都好正嘅，我覺得。但係我覺得我呢一個好正啲。哇！呢個係真係生死大義嚟㗎，阿青。係。我哋咧每一次咧同嗰一個主持人玩劇本嘅時候咧，我都唔知點解會嘥咗1個鐘頭時間咧喺度復盤翻呢一啲咁樣嘅嘢。係啊，係真係好好傾我哋幾個人。所以咧，其實嗰個 MC 已經佢都知道我哋係做 BL 嘅 page 嘅。我覺得佢可能而家會聽緊嘅。你係咪聽緊啊？
你講緊就係你，肯定就是你。係啦，你知我講緊你嘅。所以咧，佢都已經係知道我哋邊味嘢啦，咁樣。佢一派完之後都覺得，唉啱㗎啦，你哋幾個坐呢幾個位，唉咁樣。跟住佢仲要係咧，我記得佢嗰陣時第一次玩嘅時候咧，佢就話咩？之前已經有收集過婦女玩家嘅意見，跟住然之後去 fine tune，可唔可以玩加油添醋？係，即係譬如你可能玩劇，即係如果你冇接觸過玩劇本殺呢一樣嘢咧，可能就未必會知道好多，就係佢個劇本可能有啲比較重要嘅線索啊，或者情節佢會想你留意嘅話咧，就會煲起咗嗰句台詞或者嗰句説話啦。咁但係咧，佢呢啲加鹽加醋嘅人類咧，就係會明明唔關事，其實 skip 得㗎，但係佢都會煲起佢咯，就係因為好正咯。對於婦女嘅玩家嚟講，佢亦都知道我哋覺得好正咯。係，嗰個 MC 係好犀利嘅，所以我哋咧每一次話，我覺得呢樣嘢好好食咯咁樣樣，話得㗎，都預咗嘅，係知道嘅。估到啦，佢已經預判咗我哋嘅預判。冇錯。因為我哋聽到呢個 podcast 嘅時候，你會知道我哋其實都覺得好有種俾人講中咗，咁樣感覺。跟住仲好似就係佢，因為佢知我哋搞呢個 page 啊，我哋定期會同佢玩，我哋都好似定期同網友見面咁樣講都係，即係我哋完咗場，我哋成日會留低傾多陣偈嘅時候，佢都話：哦，係啊，我有聽你哋個 podcast 㗎，講劇本殺嗰集啊嘛，咁樣。佢會催我哋更新嘅，所以我哋而家更新緊，係 OK。佢有敲門，即係佢有寫到叫我哋話，不如有一集講劇本殺嘅。哇！呢個就有啲難嘅原因係因為唔知道聽眾本身有冇玩開，即係我覺得如果你有玩開嘅話，你會知道我哋講緊啲乜嘢嘅。睇下會唔會有一個 special 或者唔知放喺邊咯，當我哋開心有時間錄嘅時候。係，我哋諗下方法，因為呢一個都係我哋今年其中一個好重要嘅興趣。差唔多我今年數過，我都一個月玩到最少一個半咯。我有，我真係有。你有咁多咩？有你多過我應該。差唔多。應該差唔多。一個月應該至少係一個半。因為我哋都會分開玩。所以都可能差唔多。但係呢一個 BL 團，BL 團係非常固定嘅，係啦，我哋3個啦，係啦。我哋有3個男團友咁樣。係，之前嗰集 podcast 都有輕輕講過，嗰3個男團友都係非常之配合我哋，甚至佢哋有時會起勁過我哋。佢哋會癲過我哋。佢哋好癲。係啊。咁所以其實呢一個係都算係我哋2026年嘅一個好重要嘅內容咯，日常內容啦。咁所以都直接影響咗亦即係第一個 wish list 咯。係啦，就係咧，我希望咧，我第一個心願咧就係我希望我2026年可以玩到一個純純正正嘅 BL 劇本殺。其實咧，我覺得玩劇本殺個魅力喺邊度咧？就係咧，你有時係會好沉浸落一個嘅故事嗰度。咁所以當然我哋好沉浸可以食 CP 啦。咁但係咧，即係我覺得可以事後同到嗰一班人，即係你可能例如你6個人一齊玩，咁然之後你事後有個好 deep 嘅討論，因為大家都係經歷緊嗰個故事，唔係淨係睇咗一個故仔咁簡單，係你真係你會裡面嘅人物，你去討論你個角色點解會咁諗，然之後佢個角色同你個角色點解要有呢個互動，或者係呢一種嘅，即係因為情感本咧，我哋講關於談情説愛嘅嘢，我成日覺得係比起一個推理一件案件係更多討論嘅空間。其實咧有啲時候我同你哋玩劇本殺咧，我係幾中意我哋之後去復盤翻我哋講過呢個劇本裏面有啲乜嘢事發生啊咁樣樣，但係我覺得如果單係就一件案件，我哋講翻點解件案會係咁樣樣咧，我就會覺得呢個討論係會有盡頭嘅。即係當呢個案件嘅謎底已經解開咗啦，呢個手法已經破解咗啦，咁我哋就冇談論嘅意義㗎啦嘛。但係如果我哋係一個情感向嘅話，咁我哋其實就會有更多嘅討論空間，因為每個人對於人際關係裏面點解你會咁做，點解你唔敢做，其實都會有好多嘅睇法咯。我記得我哋上次玩呢一個
告別詩。告別詩呢個告別詩係一個好出名嘅情感本，係啦，校園講校園戀愛啦。雖然佢哋都係 BG 嘅，佢唔係 BL 嘅，但係咧我哋唔知點解係都食到 BL 嘅。係呢個一嚟啦，二嚟就係勁中意最後我哋係唔知點解我哋我哋傾由凌晨12點幾傾到2點幾。然之後就係喺度講緊點解你個角色要咁做啊咁樣。最好笑就係討論嘅係大家唔係同一團玩㗎咯，我哋分咗幾團喺唔同嘅時間段玩完之後，但係我哋都可以傾得翻咯。係啊，所以咧，我覺得如果呢一個咁可以咁勾起我哋討論，即係咁其實好 deep 嘅，我覺得我哋嗰陣時傾埋啲嘢，因為我哋講下就係變相其實就已經係感情觀嘅討論。係。我覺得如果呢一個載體裡面會有 BL 嘅出現，即係我哋中意嘅嘢啦，其實我覺得係會可以討論到更多嘢咯。咁同埋我哋其實都有玩過個本，係真係個劇本上面已經寫到明係 GL 線啦。係啊。咁所以咧，我哋都覺得，咁既然劇本上都可以寫到明有 GL 線嘅話，咁點解劇本上面唔可以寫到明有 BL 線咧？所以我哋係非常之希望可以玩到一個純純正正嘅 BL 本。冇錯。因為 GL 嗰個本其實我都覺得好玩嘅，嗰條線係好好食。但係佢又係友情線咯，寫到明好似係。但我覺得係咯，係愛情咯。好愛情。個超愛情。好愛情線嗰條。係啊。有幸成為其中一員，開心。嗰陣時即係 CP 就係佢同阿 Janice。又係 Janice。Janice 係無間斷喺呢個 podcast 上面出現。慶幸成為 Janice 姐嘅對手嘅。係。真係，我覺得咧呢一個淨係講 BG 嘅戀愛有啲太平常啦。開始需要一啲非主流嘅聲音。非主流聲音。因為我都覺得咧，其實睇得多傳統嘅 BG 咧，我唔係覺得 BG 唔好，但係我覺得陷入陳腔濫調嘅作品好多。即係我都諗緊如果我掉啲 BL 嘅元素入去啦，或者我喺劇本殺裏面可以 explore 呢樣嘢嘅話，我覺得可能可以幫大家嘗試打破一下嗰個好陳腔濫調嘅感覺。就係同嗰陣時玩 GL 個感覺有啲似，因為我都覺得嗰個即係2對 BG 再加1對 GL， 你係好明顯 GL 佢係寫得出一啲唔同嘅嘢，係而且係一啲唔俗套嘅嘢咯。我幾中意佢嗰陣時有個討論就係結唔結婚呢個問題啊。如果即係我覺得關於一啲同性嘅故事，其實都可以談論婚姻呢樣嘢，或者係生育啦。我覺得佢後面係甚至係有生育嘅。講即係關於一個算係一個同性嘅伴侶，佢嘅愛係點樣延續呢件事，其實我都覺得係咯，好有趣嘅一啲 topic。咁點解我哋唔可以喺一個我中意嘅載體裏面見到咧？咁樣，我覺得 BL 都會有呢個潛力去講多啲嘢。同埋我覺得，既然其實腐民嘅群體都大嘅時候，我相信應該會有好多腐民係中意玩劇本殺嘅話咧，都想試下去套入翻自己 CP 入邊體驗下㗎嘛。即係我都想一啲嗰啲心動，平時令我心動嘅 BL 劇情，可以喺個劇本殺度俾我演繹一次。係啊，尤其是我哋呢一班人都係十分之需要有打人形狗狗嘅存在嘅時候。我又好需要一個角色可以俾我 real life 咁樣見到 feel 到呢件事。真係啊！即係人形狗真係好重要㗎，你明唔明啊？睇下大家如果有劇本殺可以推薦俾我哋玩嘅話，即係你覺得哇，原來佢有啲 CP 好好食嘅，咁你推薦俾我哋。或者主持如果你聽到嘅話，你都可以推薦啲俾我哋玩。佢都會嘅應該。聽到未啊？聽到未啊？未啊？呢個就係我覺得今年一個好重要嘅興趣，即係我覺得真係我哋可以玩得好啲。咁既然我哋玩得咁啲嘅話，我都想佢有多啲嘅變化，包括將我自己中意嘅嘢都加埋落去。OK，幾好。但係或者如果冇嘅話，就期待下易姐會唔會寫一個出嚟咯。你咁突然嘅咩？你咁突然就按我落去嘅咩？係㗎，咁大家都知易姐會創作㗎嘛，係咪？但係劇本殺我覺得好難喎，因為佢好似寫緊6份嘢咁樣樣咯。都係。我再學習下咯，拖下詩咯咁樣。可能2027咯，佢 wish list。哇！希望。哇！嗱，我就講完我嘅第一個願望啦。咁蘇怡姐嘅第一個願望係啲咩咧？哇！
我覺得咧即係我自己第一個願望其實都要有少少 background information， 但係可以講咗先嘅。我嘅2026年嘅 wish list 咧就係其實我覺得係比較 personal 嘅一個 wish list 咯。啱嘅，上面我講劇本殺都好 personal， 呢個係我嘅 daily life update 咁樣樣。呢個我都某程度上我都覺得算係 daily life update 嘅，就係希望自己睇劇嘅時候不要再那麼揀三揀四。嗱，我自己覺得揀三揀四其實某程度上係一件好事嚟嘅，但係可以聽咗你講先嘅。因為我覺得自己2025年其實睇嘅劇咧，或者係漫畫也好、小説都好，其實係少咗好多嘅。畢竟我哋其實今年都忙，忙係一回事啦，另一回事係我真係多咗好多睇完頭一兩集就冇再睇落去嘅劇咯。即使我明知個 trend 係喺度，我亦都知自己係有興趣睇嘅，但係我都係擺咗喺度咯。或者開咗本小説，可能睇咗第一個 chapter， 咁我就已經掉埋咗喺耳邊咁樣咯。咁其實係咪你專注力不足？攻擊你？你咁樣攻擊我嘅咩？唔得咩？但係點講咧？又唔係專注力不足。最後我本小説係有睇晒嘅，套劇未開翻嚟睇，但我走咗去睇其他嘢，我睇其他嘢睇得好開心個人。咁其實係咪只不過係代表住嗰樣嘢唔啱你口味咯？即係其實佢未必一定係講緊你好挑剔噶嘛，即係真係佢客觀地唔啱咧，係咪？但係我覺得係應該係啱我味嘢噶喎，其實即係 for example 啦，唔講作品名啊嘛，唔講作品名係嘛？你講唔講？我驚講完之後會引起公憤，我俾人攻擊係咪啊？你衡量下。即係可能有一套劇，我明明個 CP 也好，個導演都好，你唔好笑住。即係個 CP 也好，個導演都好，其實甚至乎個劇情都好，其實我 feel like 嗰套嘢係我會中意嘅嘢，我會睇落去嘅嘢，但係好不幸地，我睇咗第一集就冇再睇落去啦。咁都冇辦法嘅，不幸地係啦。但係我又解釋唔到點解喎，但係我就係有一種我睇完第一集之後嗰個感覺係 ，wow，it's good，唔錯喎。咁因為嗰陣時即係佢出第一集我就即刻睇咗咁樣啦，隔咗幾日就睇咗。我都好似可以繼續睇落去喎，但係佢出第2、3、4、5、6、7集嘅時候我就冇再開過嚟睇啦。但係你覺得係 OK，即係中意嘅？我睇第一集我覺得係幾 OK 嘅，係唔錯㗎套劇係。但係你係唔係因為太忙而擺低咗個作品？即係明明得閒都唔睇。係啦，我明明得閒，我會走去抄咗啲以前已經睇咗好多次嘅嘢，我都冇開嚟睇咯。但係嗰個揀3揀4嘅原因係喺邊度咧？我都唔知，但係我就係有一種我睇完第一集，我睇完個 trailer， 其實我已經估到佢套嘢想講乜咯。咁我已經覺得係其實你都係講呢啲啦，咁咪咁咯個劇情咁樣，咁就冇再一個打開嚟睇嘅慾望咯，已經。即係好睇，但係可預料。係啦。是的。咁其實我覺得咁樣唔算係好 picky 咯，即係我覺得咁樣已經係一個客觀嘅問題啦。即係如果嗰樣嘢，我好似好客上，我仲 picky 過你咯。其實即係我覺得，如果一套嘢係可以俾你估到佢之後嘅發展嘅話，即係佢劇情唔夠新意啦。咁樣即係一個要挑剔嘅嘢咯，即係一個缺點咯。但其實好多劇都係咁噶喎，而家即係甚或乎而家泰圈最流行嗰一套，其實大家都估到佢講乜噶啦。嗰套咁冇嘢嘅，叫佢突然之間出嚟唱首歌咯，好冇？OK 啊 ，OK 其實 OK 啊，可以 OK。我意思就係叫佢兜翻埋佢。我意思就係咁，其實如果即係我覺得如果啦嚇，嗰樣嘢有一個明顯嘅缺點，而我哋甚至係我哋呢啲即係本身我哋係有做 BL content 嘅人，我哋冇 spot out 到嗰樣嘢嘅話，咁其實我覺得呢一個都係我對於我哋自己 sense 嘅一個侮辱啦，係咪啊？侮辱咁大件事，我真係好嚴格 ，sorry， 我覺得你好 harsh 啊！所以我覺得呢個唔係揀3揀4咯，而係
即係當佢本身有一啲嘅問題嘅時候，我哋係不能夠去忽略嘅。但係就真係我都覺得而家嘅劇啦，主要講劇啦嚇，係確實佢斬短咗嘅時候，個劇情就更加可預料咯。我覺得漫畫有時都會嘅，因為我好老實講，我有努力嘗試去接觸韓漫嘅世界嘅，但係我真係覺得唔係我杯茶，跟住我就會覺得，其實佢點講咧？佢都有少少嗰種我可預料嘅感覺。韓漫係啊，係即係就算而家推陳出新，我覺得都有好多唔同設定啊，或者嘅作品嘅時候，我覺得就算漫畫其實都會面對呢一個嘅問題嘅。我覺得尤其是韓漫啊，韓漫真係好多肉色嘅東西。主力地好多肉色嘅嘢。就 off topic 少少，我今日咧喺 Fresh 度咧見到一個佢肉色嘅東西咧，佢係可以咁樣向上，然之後搭盤旋咁樣，跟住然之後個手底喺下面，哇可以擋雨㗎咁樣，即係我覺得呢個就係一個我不可以預料，但我又覺得幾分嘅嘢，但我唔記得咗嗰套嘢叫乜嘢。其實我都覺得其實個 wish list 咧，即係除咗 stop being too picky 之外咧，其實有另一個 personal 啲嘅 wish list 其實可以 merge 我哋下一個度。哦，係，因為咧，其實我覺得我下一個即係我哋上面講啲太 personal 嘅嘢啦，我哋係時候要為翻 BL 界謀翻啲福祉嘅嘛。所以咧，我下一個願望就係、其實我都好希望，即係2026年啦，會 keep 住見到一啲更多不同種類或者不同題材嘅作品咯。其實我都有少少係因為都覺得而家都係多啦，即係多咗嘅，活躍咗嘅呢個圈子係咁，但係要揾到一啲我覺得係真係有新意同埋，我覺得係精彩嘅，我都覺得爭啲咯，即係數量多，但係質素方面，我覺得真係可以再提升，所以係希望喺種類方面着手。我唔係好明咧，即係點解咧？尤其是主力講泰圈啦，畢竟泰國真係出新嘅泰國嘅作品太多，佢每年推出嚟嘅作品有個 amount 都咁大嘅時候，我比較好愛嚟去做總結啦嚇。即係咧，你講緊每年嘅泰圈劇咧，都係圍繞住一個主題㗎。係乜嘢？即係咧，佢個主題每年都唔同咯。譬如可能上年真係好多靈異劇。係好超多靈異劇跑出嘅都係靈異劇，跟住去到今年25年好多校園劇，係超多，跟住去到下年，即係我講緊 GMM， 可能下一年突然之間霸道總裁超多，黑道都多，黑道又多，霸道總裁又多，咁結果就係點解？喂，點解咯？每年就係佢哋好似係擇公字咁樣決定，喂，今年我哋就做霸道總裁啦咁樣，跟住就一大堆霸道總裁喺度咁樣咯。啲霸道總裁可以開到一位，都可以。佢哋開始啲總裁咧開始聯手咧做啲商業合作咁樣，係你又賣下香水，我又賣下 macaron 咁樣，都係真總裁同埋扮總裁，真總裁係啦，係啦，欣賞。有啲扮總裁嗰啲都喺一團入邊都出現晒咁樣。點啊？應該要 pan 上去呢一套，我 pan。係咯，即係，但係我都希望係大家即係上多啲唔同種類嘅作品，就唔好每年都係主題式咁樣彈一堆嗰個題材嘅嘢出嚟咯。同埋咧呢個開始再嗱即係我哋種類啦，係一個大嘅啦嘅種，即係一個分層啦。咁跟住我覺得落到喺細嘅分層就係咧，呢個我覺得都好難嘅。呢個係純粹因為我哋個人嘅喜好，唔係喜好嘅，我哋嘅要求。我哋做 page 嘅要求就係，我覺得一啲重複嘅錯誤就唔好再犯咯。例如咧？例如係今日啱啱我同一紮朋友啦，咁就都有睇一啲 BL 劇咁樣，咁就一齊食嗰個飯咁樣。咁我哋就話咧，其實我覺得一啲即係都2025年啦，2026都嚟緊啦。點解我哋仲要見到一啲 BL 裏面嘅女性角色係被寫得好平面，係淨係得妒忌人啦，去無理取鬧啦咁樣啦。尤其是仲要係一個女嘅劇本作家去寫嘅一個作品，
但係佢都會出現呢啲嘢，咁我就會覺得，喂，都2025年啦，你係咪一定要重蹈呢啲覆轍先？即係我哋嗰陣時係講緊話嗰套嘢好似都幾收得喎，好似都幾多人睇喎，佢啲售後嘅 event 都好似好多人去喎，但係點解我哋揾唔到一個歸屬感咯？我覺得係其中一個我哋覺得唔舒服嘅原因，就係因為我哋見到呢一啲嘅現象仲喺 BL 裏面未俾人清除咗。甚至係我又諗起嗰陣時我哋班會咧有睇過一集，真係嗰一集嘅啫，係啦，嗰一集就係明知道對方唔中意你，但係你都一定要同佢 so called 叫強上噶啦，我覺得已經係，又係強迫對方接受你，呢樣嘢係好唔健康到，我覺得如果我喺2025年嘅 BL 再見到呢啲，其實我會反台咯。但係如果係霸總式咁樣強行要你接受佢咧，我覺得睇下佢其實我對於呢一啲嘅劇情係有一個判斷嘅準則，就係睇下佢係基於啲乜嘢嚟去寫，而且佢嘅前因後果係點。因為我唔係單就一個片段，我唔係話你就咁講強上就唔得，係啦，而係你有冇前後嘅嘢去 support 到俾我睇，話佢 OK。即係例如，如果係一個霸道總裁咁樣，跟住然之後佢另外一方，跟住然之後佢就唔得，點解？跟住然之後可能或者係即係佢可能有好多嘅前因後果話俾你聽，點解佢會咁做，而做出嚟嘅後果係點樣樣？呢個係比較重要嘅，甚至原來好鳩嘅，即係原來佢係唔知道點樣做，所以佢先至用呢個強上嘅方法。跟住但係基本上冇一個人同意過佢咁做。跟住之後等佢接受下呢一個嘅現眼報，咁其實都幾得意嘅。分啲啊！我冇針對啲乜嘢啦，係啦。係。即係純粹我覺得都2025年啦，2026年啦咁樣。呢個就再細分一層落去。我就係覺得大家係時候要開拓一啲舊典類嘅作品。我希望嘅係呢個世界多啲舊典類嘅作品。都係。因為咧，我都覺得咧，我好需要一啲真係純粹得啖笑嘅 BL，我覺得應該會好好睇咯。即係我好掛住當年即係 Fish Upon the Sky 嗰種咧，真係鳩癲類嚟嘅嗰種，係擺到明就係擠你笑嘅啦。即係大哥同埋細佬講嗰段咧，擺到明係擠你笑嘅啦。嗰啲係已經係，我都好掛住嗰個題材嗰個氛圍嘅作品咯，即係好多即係知道，尤其是有一啲比較深層次啲，即係講多啲大道理嘅作品跑出咗之後，就大家好似都好想向嗰邊發展。咁但係有陣時都係鳩癲類都係好㗎嘛。其實咧，做一個好笑嘅幽默嘅作品咧，有時係難過做一個正經嘅作品㗎，我覺得，因為咧humor sense 其實係一個需要好高層次地去理解嘅技巧嚟嘅。正如我覺得，因為我有時都會睇嗰啲 stand-up comedy 嗰啲啦，但係我覺得咧，你冇翻嗰個地方嘅文化背景，或者你同嗰個人唔升咧，其實係你會笑唔出㗎嘛。所以我成日覺得我啲 friend 會中意睇日本嗰啲漫才咧，嗰啲我覺得好犀利嘅，因為我成日覺得咧，其實就算係我睇本地嘅棟篤笑，我都未必一定個個都會笑得出嘅時候咧，佢哋係每一個都可以做到個罐頭聲嗰個反應㗎嘛。乜漫才嗰啲片，佢哋下面笑得好整齊㗎嘛。所以咧，我有時都會覺得，其實如果做一個有幽默感嘅 BL 咧，係比一套做得正經嘅，唔會話比佢更舒適咯。所以我覺得都係一個好重要。我哋又唔係，雖然我哋話想要一啲精彩嘅作品，但係唔係一定要講大道理先係精彩。即係譬如好似我哋之前睇，即係雖然唔係 BL 啦，但係 Moodle，我哋其實係好中意 Moodle 嘅。我哋 Moodle 有一套係 BL 咯，但係一個單元咯，但係嗰個單元冇笑，唔好笑，好正經好睇嘅嗰個係好睇嘅，但係佢後面即係中間嗰兩個係真係鳩癲類，真係黐 Q 咗先，你會諗其實佢究竟係懟咗幾多先寫得出嘅時候咧，咁我係好期待，即係我需要呢啲嘢，即係我就覺得其實你係拍得出呢啲嘢咯，咁 why not 咁樣？即係咧，我係諗翻起。因為其實漫畫我都會睇噶嘛，即係咧我都覺得有啲時候有啲鳩啲漫畫係真係幾舒壓嘅，我都好中意睇。
呢一本咧都我係一個幾推薦嘅，咁可能大家咧即係都有聽過一套好撚鳩癲嘅魔法少女少女係就係呢一個咩老子是魔法少女。魔法少女，我咧覺得佢嘅肌肉男咧，即係有兩個肌肉男變咗做魔法少女嘅咧，有冇印象？一個粉紅色，一個藍色嘅咧。你繼續講。即係呢個。你繼續講。跟住咧，嗰個作家其實佢都有畫 BL 嘅，咁佢咧就係有一套 BL 又好鳩癲嘅，叫做用那樣的眼神看我吧。跟住佢係勁鳩癲啦，因為佢嗰個嗰個主角啦，佢本身就係一個好陰沉嘅人嚟嘅，咁又係咧。我發現啲鳩癲嘅人全部都係有錢佬，唔係啊，全部都係有錢佬嚟嘅，有錢先至鳩癲得起啊嘛。佢就係咧覺得，哇，很好少年，你吸引了我的注意力。我第一次見到一個男人係可以咁樣樣，即係頭耷耷啊，然之後啲前音咧又遮住晒對眼，跟住就會覺得好對呢個人好好奇，然之後佢攞把鉸剪咗人哋皮筋。佢哋嘅愛情故事就係咁樣樣開始，好好笑嘅嗰本嘢。我超推薦大家睇嗰個，因為無雲一直線老師就係一個鳩癲嘅漫畫家。OK，所以我就覺得真係咯，我覺得做一套好笑嘅幽默嘅 BL 真係不比一個做一個認真嘅 BL 輕鬆下舒適。所以我哋希望大家可唔可以多啲呢啲鳩癲系嘅作品，即係好需，即係人類日常生活壓力已經太大，需要舒壓嘅時候就係需要睇鳩癲系嘅作品。或者我想有啲時候都會好想睇一啲 sitcom 式嘅。Yes 嘅 BL，即係可以係咁連載係咁追咁樣樣咧，咁我覺得都幾爽，即係好似拍《愛回家》咁樣。快啲拍啦！尤其是你啲公司咁多人，係咪？我想睇好啱睇㗎。我想睇啲《愛回家》咧，咩1000集、10000集咁樣樣咧，佢由星期一至日，即係可以唔使好長，甚至我覺得而家啲短劇咧，即係 IG 嘅短劇，雖然我仲睇一套不太好睇嘅短劇啦，BL 嘅短劇啦，咁但係咧，我覺得短劇咁短，就係做呢啲咁樣嘅嘢啊嘛。鳩癲係作品。係鳩癲啲啦，或者係輕鬆啲啦咁樣。冇啊！佢哋啲孫仔幫啲阿爸阿媽做緊。係喎，而家係啲 mascot 走出嚟拍短劇喎，我都忘記咗呢件事。啲孫仔拍緊。佢哋好努力，因為最新嗰集有我個仔，你個孫係我個仔，但係粒孫縮咗水喎，你粒孫係都 Q 嘅，都 Q 嘅，係。啱就講到呢個作品係，即係都想大家多啲唔同嘅作品啦。咁再下一個咧，其實都叫唔叫 personal 啲咧？又不是太 personal 啊！呢個係世界和平級，即係諾貝爾和平獎係靠你嘅咯，我覺得。即係咧，其實都希望2026年咧，呢樣嘢又係講咗好，每年都會講嘅就係希望腐圈真係少啲交嘈咯，或者少啲 drama 嘅出現咯，你明唔明啊？即係真係 drama 好多哦，超多。呢個有一種係哇，我已經係避免唔到嘅感覺。係啊，但係即係唔會話完全真係世界和平到一個極點，即係烏托邦嗰啲又唔係嘅，但係一啲無理取鬧式嘅嘈交啊，或者 murmur 就真係希望少啲咯。咁你有冇今年有一啲係你覺得最 drama 嘅 drama， 或者最無理取鬧嘅無理取鬧？我有冇都話最 drama 或者最無理取鬧嘅，咁但係好多時就係有陣時望住個飯圈啦，尤其是 fans CP 粉入邊咧，好多時你會覺得啊，點解你要同邊個一齊？你點解唔揾你嘅 CP 一齊咁樣嗰種？即係有陣時你會覺得呢啲唉，出少句聲冇人當你係蠢嘅，其實。你居然已經係唔係出少兩聲，冇人當你係啞，係冇人當你係蠢。呢個我第一次聽，但係有啲中肯。唔係，真係好老實講，即係佢唔會淨係得佢 CP 一個朋友噶嘛。咁佢都有自己嘅朋友噶嘛。咁你冇得咁樣話點解你呢個 trend 唔同邊個一齊做？點解你唔同呢邊個一齊拍咁樣？咁人哋想同邊個拍就邊個拍噶啦，人哋想同邊個做就邊個做噶啦咁樣。有啲就係你都不能夠太依賴一個即係你 CP 一定要全力 support 另一
另一方嘅可能 solo 工作咁樣嗰啲噶嘛，即係可能係佢之前可能都有好多嘅 supporting 會做到出嚟，咁但係一次半次冇，咁你都冇得，你唔會話佢啲乜嘢噶嘛，或者你突然之間好似冇乜互動喎，兩個喺台面上面嗰就話啊係咪呢個咩 default error 啊，係咪 soaking error 咁，我想oh fuck 咁快咁脆弱嘅咩？咁快咩？咁脆弱咩？你哋？我係覺得咧，有時咧一去到真人 CP 嘅領域咧，唔知點解大家就會唔理性咗好多咯。係啊，即係我成日都覺得有啲時候食 CP 都係一種自由嚟嘅。亦都係我哋負嘅對象，佢哋都係自由嘅咯。其實係啊。有另外一個 case 啦，就係我最近睇自己偶像嘅 CP 啦。咁其實係本身就可能有某一對團內嘅 CP 比較大細一啲嘅，咁跟住咧，咁可能就有另外一團嘅人啦，咁佢就話：喂，如果揀拍 BL 嘅話，我梗係揀隔離團啊邊個咁樣啦。咁啱踩到就係嗰個大細 CP 嘅其中一員，係啦。咁跟住啲大細 CP 嘅 fans 就會話：嚇咩要拍都係我哋先啦咁樣。咁首先跟住我就會諗，首先佢哋係 idol 嚟嘅，係啦，佢哋好似暫時都未有會拍劇嘅打算嘅，我見到就佢係冇嗰方面嘅發展嘅。二嚟就係講下啫嘛，真係拍咩？講都唔得咩而家？係咯，即係我又覺得同埋你想拍嘅話，我成日覺得你腦裡面就係最好嘅 casting 咯。係啊。我覺得寫同人有啲時候，我就會將我腦裡面想寫嘅某一啲故事，然之後 cast 俾某一啲嘅人，所以我覺得有種咁樣嘅感覺嘅。咁但係到即係去到真人 CP 啦，我就覺得，你哋突然之間大家好似即刻唔理性咗咯，唔知點解咯。我都唔知點解，大家好似咧對於真人 CP 嘅投入程度係會比劇角色啦、小說啦，甚至乎係動漫角色都個投入程度要更加大咯。但係呢個投入嘅程度，我覺得有啲時候係幾 over，係 over 㗎。佢係可以衍生到一啲好 over 嘅嘢，尤其是因為真人 CP 佢始終牽涉到一啲真實存在嘅人物啦，亦都會影響到佢哋真實嘅生活嘅。但係當唔知係因為呢一樣嘢令到佢哋覺得好真定係點樣樣？所以反而會做出更多更過激嘅嘢咯。我覺得係雙面人嚟嘅呢樣嘢，確實係喺現實，你好似會模糊咗佢哋現實世界嘅生活同埋佢哋工作嘅內容咯。即係佢哋真人 CP 賣褲營業 fan service 都好，其實都係佢哋工作內容嘅一部分。咁所以我成日都覺得好多時大家停留喺佢哋工作範圍已經夠咯。我又真係覺得佢哋私底下係點樣，我唔理咯。即係亦都唔係我作為 fans 應該要理嘅一個範圍咯。都係，尤其是我覺得，因為呢一樣嘢咧，佢係呢樣嘢我都覺得好病態嘅，就係咧，我都會留意到，即係呢個係我係今年我先至突然之間留意到有一批人係會咁樣做嘅，就係佢哋會特登去揾一啲 BL 劇嘅男演員，有 CP 有有營業真人 CP 嘅男演員，特登去揾佢哋有冇女朋友咯。傳聞中嘅監數行為係啦，監數組啊，係啦，跟住人哋鑑證科就話查下我啫，你查人哋有冇女朋友，好煩啊！呢樣嘢真係呢個我覺得係有少少自相矛盾嘅，其實反而係你又要有嗰個幻想，但係你又要篤破人哋嘅幻想。咁當你知道你個幻想係假嘅時候啦，你又要唔開心。咁點解你最初要去咁樣揾呢？你係咪真係要揾一個你完全符合到你要求嘅一個真人呢？而呢樣嘢又係咪真係揾到呢？我成日覺得呢樣嘢係有啲病態㗎，其實已經係。尤其是我覺得我哋追嗰間公司近年嚟係比較多呢一種情況嘅。唔緊要啊，今年我同你輪流見到呢啲嘢，OK 嘅，冇問題嘅，接受到。頭痛，頭好痛，係。呢個就係我覺得好病態嘅一個生態，即係其實我以往我唔知道有一班人係會特登咁樣出嚟叫做監數啦，即係睇下佢有冇女朋友咁樣啦。
即係最多就係知道佢有女朋友，咁我心酸啊咁樣樣，咁我覺得都可以接受嘅，都係理解到啦。但係你要特登揾咧，我就覺得bad，即係佢哋係直頭係顛到係真係 cap 晒圖啊！即係真係用人哋 CP 粉嗰個渣女，即係自己 FF 出嚟嗰啲咩同款啊？呢張相係咪同一個地方影？佢真係用翻一模一樣嘅技巧嚟去揾阿嫂嘅出嚟嘅咯。呢一樣嘢係令人好費解嘅。我唔明啊！而且我覺得佢咁樣樣咧，其實我覺得同腐文嘅本質係有少少衝突，因為咧我哋成日都話腐係一種思維模式啦。係啊。咁既然佢係一種思維模式嘅話，我哋細個嘅時候開始啦，由啱啱入腐開始嘅時候，其實我哋都會知道，我哋腐緊嘅嘢都係自己嘅幻想，甚至係都係嗰句啦。就算佢結咗婚生埋小朋友，我都腐到啊！但係而家就好似冇咗呢件事㗎，我成日都唔知道係我已經跟唔上而家呢個生態定係點咯？唔係，我覺得係我哋以前小朋友嘅時候嗰個環境驅使咯，因為我睇翻啦，近排即係有少少 off of 個 topic， 唔關 BL 事啦。前排因為 AKB 20週年佢哋舞蹈館嗰個 show 嘅，跟住我又見到好多 friend 上面都係話，哇！我 CP 女都生埋做人阿媽啦，都仲有糖食啊！哦，咁好啊！OK，優秀。哦，係優秀。咁所以就係咁，我覺得呢樣嘢係咪就係我嗰個時代大家追 idol 或者追 CP 嘅時候先會諗，即係先會經歷到明到嘅一樣嘢就係，哇！其實呢啲就係呢啲先就係食 CP 嘅樂趣咯。即係佢只要佢哋同框到，佢哋有互動，已經對 CP fans 嚟講已經係糖咯。或者係咧，我覺得以前嘅我哋腐嘅生態啦，更加重視我哋點樣去詮釋嗰樣嘢，係我哋重視嘅係詮釋嘅過程。例如，我哋可能見到佢哋分個咪嗰間，我哋已經哇咁樣。但係而家就一定係要，即係佢哋係重視詮釋出嚟嘅結果咯，就係話俾你聽，哇！呢個 CP 咁樣樣做就係好真啦，即係真係一個 ultimate 嘅結果嚟嘅咁樣樣。所以呢一個亦都造就咗，即係我哋既然一個重視過程，一個重視結果嘅話，就會發現兩個世代嘅 BL 文化開始有啲唔同，係啊，食 CP 嘅文化開始有啲唔同，甚至我覺得有啲時候就係對於我哋應唔應該大肆去講呢樣嘢，即係放唔放喺台面上面講，其實都已經係一個衝突，即係以監數呢一樣嘢，你意思係有女朋友呢件事係談論 CP 呢樣嘢。哦，因為就係而家開放咗好多啦。咁亦都啲真人 CP 亦都唔俾位去賣俾你睇啦。但係就係咁我哋究竟我哋自己在 FF 嘅內容應唔應該喺一啲公開嘅嘢，例如 Fresh 咁樣成個漂流瓶咁樣啦？我哋應唔應該喺一啲咁能見度咁高嘅地方去講咧？究竟我哋喺一個能見度高嘅地方去講係 boost 緊佢嘅人氣啊，定係其實我哋係已經係踩緊界，即係會令到真人本人或者係其他嘅 fans 覺得唔舒服咧？即係我覺得而家就有好多呢啲嘅爭議咯，因為畢竟大家網絡世界實在太容易去 access 到啦，而家呢個年代，因為每人拎住部電話，你求其喺 Fresh 上面開個新 account 講一句嘢，其實都已經係可以漂流到好遠咯。尤其是因為最近啦，因為呢個 off top 咗，其實即係有好多時就係你做完一個謠，可能我唔知你咩 intention 下面你講咗一啲其實唔符合事實嘅嘢，佢做咗出嚟嘅結果其實可能影響咗3-4年。但係可能到而家喺法律上面已經即係告埋上法庭，喺法律上面就算被判為佢係呢一個係一個謠言，係一個唔真實嘅事實，但係佢造就到嘅影響已經係造就咗3-4年咯。你係賠呢啲嘢其實係從來都你 reverse 唔到，唔係你一句對唔住或者你道歉聲明出咗嚟就可以將所有嘢黐翻埋一齊嘅嘢咯。所以呢一個亦都係我覺得，就算而家腐圈係一個不斷 expand 緊嘅狀態啦，其實我覺得謹言慎行都好重要咯。唔係話因為呢一個興趣其實而家已經越嚟越多人知啦，而你就可以亂咁講嘢啦，或者係做出一啲會傷害到其他人嘅行為咯。即係包括我覺得監數其實係一個傷害嚟。其實我有冇諗過？其實我唔想知咯。我強行被知道咗呢一件事，其實我係唔想知嘅喎。即係我自己覺得係，我自己係覺得，
我自己冇所謂啦，但難保有啲人係會覺得佢真係有女朋友，咁我都唔追啦咁樣咧。嗰個即係我覺得好啦，你自己被即係你可能你覺得你鑑證某一啲嘅慾望我鑑到啲成果出嚟啦，我有滿足感，OK fulfill 到你嘅需要啦。咁但係有冇諗過呢一樣嘢係會影響到其他人對於一樣嘢嘅觀感？我自己覺得真係要謹慎啦。即係其實我都有啲費解嘅一樣嘢，就係而家呢一個網絡嘅生態係會有好多人覺得傷害咗一個人或者係一個團體係一件好輕鬆平常嘅事。真呢樣嘢我都好明。即係其實我成日都覺得佢得罪咗你啲咩咧？有陣時我諗嘅嘢係有時就係冇得罪你啲咩，但係佢要 fulfill 佢呢一個嘅慾望咯。即係有時覺得譬如我 CP 咁樣之前，即係某 CP 上星期又都幾好啊，即係都發展得幾好啊，突然之間就俾人爆數監數咁樣，跟住啲人就退坑嚕咁樣。為無啊？其實好不負責任咯，我覺得呢一種嘅行為，即係你講一句説話，你覺得佢冇影響力，係你覺得咯。你覺得啫。咁你講完呢一句嘢 ，fans 即係大部分正常嘅 fans 又會覺得，我哋唔好 engage 呢啲人，我哋block 咗佢，我哋真係唔好，即係 not interested 咁樣，我哋唔好同佢有任何嘅 engagement，有任何人問我哋都唔好答。點解呢啲嘢反而係要一班其實係好守規矩嘅 fans， 真係真心愛佢哋嘅 fans， 佢哋要花額外嘅心力去處理呢一啲飯圈入邊嘅事情咯。甚至而家有時係真係誰大誰惡誰正確。係啊。邊個？即係我反而覺得咧，喺呢一啲情景底下啦，有道理嘅 fans 係蝕底嘅咯。係啊。因為人哋含血噴人嘅話咧，佢哋係真係惡晒咯，係可以。但係變相就係講道理、講規矩嘅 fans 就永遠都係蝕底。呢一個現象都係喺網絡生態裏面好常見，但係唔健康嘅嘢。冇錯。但係呢一個係每一個，我覺得就算唔係講緊 BL 啦，縱觀嘅網絡世界都係咁樣。呢個就係現階段呢一個太過暢所欲言嘅世代會發生嘅事情咯。係啊，我覺得呢個係一個好現當代嘅問題。係啊。但係呢一樣嘢就係因為而家嘅大環境係咁，所以入到去 BL 裏面都會係咁。都會係咁。我哋喺對於 BL 作品嘅討論啊，或者係我哋對於一啲真人 CP 文化嘅討論，其實都會係咁。所以我都覺得，大家出少句聲當幫手啦，有陣時係會。係。我成日覺得咧，有一啲嘢啦，有啲説話啦，你係絕對可以同你朋友 murmur 嘅。係啊。即係例如我自己平時私底下抱怨嘅嘢咧，如果我攞出街講嘅話，其實我都會俾人嫌上嘅。我應該都會。我諗我哋嗰個圈子嘅人咯，將我哋私底下講出嚟嘅嘢咧，擺上台面應該會死幾多萬轉都唔夠死嗰種。想做。即係我覺得有啲時候我哋係上到 即係我哋嘅 podcast 講嘅嘢，我哋都已經係即係盡量，我哋係有揀過，我哋覺得係應該要講嘅，我哋就會講。係啦，咁但係我覺得而家好多人就係佢哋覺得我要講就講，但唔係我應該講嘅就講。係啊，所以因為真係嗰句而家喺網上面講嘢嗰個門檻付出太少啦。又係諗下 Fresh。我琴日開個 account， 一個新嘅 account， 第一則貼文我已經可以亂咁講嘢，你都唔會知我係邊個咯。係，所以就呢個係真係一個網絡世界嘅一個問題，即係唔止係父圈要唔要少爭吵呢樣嘢，而係我覺得每個人即係其實真係咯，只要你將嗰啲説話你忍得到，或者你同一個可以信任嘅人同你分享，其實就唔會引起呢一啲咁樣嘅嫌上事件。係㗎。或者係其實就可以和平一啲咯，嘗試。同埋畢竟我都唔知啊，即係其實翻去啱啱 BL 講嗰個鑑數組嘅問題啦，即係其實你鑑完數，其實佢哋本人都有機會會睇到嘅咯。咁你係咪真係想傷害埋佢哋本人先？同埋我真係覺得人際關係呢啲嘢唔到外人去説三道四。即就算嗰個人有女朋友咁又點啫？我可以阻止到佢哋咩？即係我覺得你又知嗰個係佢女朋友，你又知，同埋知道咗又點啫？關你鬼事咩？真係咁講，
即係好老實講，佢唔係同呢一個人拍拖，都唔輪到同你拍拖啊！嗱，我先唔講佢係咪夢女啦，即係我有啲時候可能鑑數，但係唔一定係夢女係啦。咁我覺得係一種，就算啊，今日係你最好嘅朋友喺你隔離，佢識咗一個點樣嘅伴侶都好，你都唔會干涉到佢啲乜嘢。咁點解你會覺得你可以干涉一粒星佢有冇女朋友？Excuse me， 真係唔關大家。私底下私生活真係唔關大家事，好冇？係。佢哋咧表面上賣褲賣到幾好睇咧，咁你就食幾多好啦。係啦，我哋食台面嗰陣嘅啫。佢哋私底下嗰陣係點樣咧？其實係唔關大家事㗎。係啦。OK。嗱，所以我咪話咯，你呢個願望根本就係諾貝爾和平獎咯。你做到嘅話，成個世界啊，仗都唔使打。真係我煩人類，真係好麻煩嘅一種生物，包括我本人。所以我就話咧，你啲願望其實都有啲棘棘地嘅。第一個咩 stop being so picky， 呢個但係我覺得 picky 係應該嘅。跟住到第二個父圈小爭吵，呢個就係諾貝爾和平獎級嘅願望。你睇下呢個人，因為啲願望，你諗下你2026年點實現好過啦。唔關我事，我實現我阻止唔到嘅事實嚟嘅呢啲係。哦，所以即係你淨係負責許願嘅啫。係啊。OK。Dear Santa。Dear Satan。你想 Dear Santa 定 Dear Satan 啊？你中意啊？係啊，真係你推嘅男人。OK。我推嘅男人嗎？可以啊，推。你推。其中一員咯。係啊，總之我哋就。即係總之淨係許願嘅啫，今次我哋唔包實現，唔包實現㗎。咁即係我都唔使寫 BL 劇本殺啦，係嘛？唔係有2027年你寫啊嘛 ？Wish list 啊嘛，wish 真係唔使做㗎啦 ，wish 就得㗎啦。唔係 to do 啊嘛，係咪？係 wish 啫嘛。咁好啦，我哋呢一個嘅 wish list 啊嚇，唔係 to do list。wish list 咧，我哋就講到呢一度啦。咁其實即係雖則就話 wish list 咧，其實都概括咗今年我哋發現到嘅不同嘅事情。係由我哋嘅日常生活，即係我哋自己睇 BL 或者腐嘅習慣啦，去到我哋觀察究竟呢一個嘅圈子究竟發生咗啲乜嘢，有啲咩新嘅現象。咁其實我覺得你每一個 wish 都係建基於一個 fact 咯。啊，我講得好好啊！ cut 出嚟。咁係啦，就係我哋呢個 fast 嘅時候，其實點樣影響到之後落嚟嘅圈子嘅發展，其實都好難講。因為呢個真係一件太大嘅事，我哋都冇必要將呢一個腐圈嘅嘢放喺自己嘅膊頭上面。唔關我事噶嘛，即係我一個人影響到幾多啫，係咪先？我哋只係做個 page 啫，我哋只係錄個 podcast 啫咁樣。因為呢啲都係你啱聽又聽，唔啱聽你都已經右上角識咗我哋好耐啦，係咪？係你聽得嘅話，真係都仲有啲 connection 嘅，我哋係啦。咁就唔知大家呢個2025年過成點樣啦，都希望大家其實喺個腐圈入邊咧，其實係開開心心咁樣生活落去嘅。咁2026啦，都希望大家要乜有乜啦，要有好 CP 就有好 CP， 要有好作品就有好作品，大家都開心係咪？仲有我哋都希望2026年咧喺呢個腐圈啦，都可以有多啲唔同嘅火花，係可以俾到一眾嘅腐民咧，去再刺激多啲嘅。咁我哋就有啲 topic 可以做下啦，好重要嘅冇題材出嚟呀！都努力緊嘅係啦，即係之前我哋做嘅一啲專題啦，咪都進行中㗎啦，係啦。咁所以咧都希望睇下我哋將我哋研習嘅成果2026年咧都可以帶翻俾大家啦。啱啊！咁所以我哋要 follow 啲咩啊？係啦，大家記住咧就要 follow 翻我哋嘅 IG 啦。我哋嘅 IG 係腐得正，記住 FUFUDAK2ZENG3。係啦，咁所以你而家聽緊啦，或者睇緊嘅 podcast 咧，其實我哋都已經 upload 咗喺各大嘅 podcast 平台噶啦。然後而家咧都出緊嘅咧，係啦，咁所以就記得要留低你哋嘅5星好評啦。CLS 咧樣樣做齊晒啦，係啦，由2025年 share 到2026咁就最好啦，係啦。咁我哋之前咧，其實節目巡禮嘅時候，我哋都會定期喺呢個班會度進行呢一個嘅 live，同大家傾下偈。嗰日真係太精彩。嗰晚節目巡禮嗰晚好精彩，我哋嘅對話。真係。咁所以咧，如果你想定期入嚟同我哋傾下偈啦，其實
幾時入嚟傾偈都冇問題，我哋都係會應你。係啦，我哋嘅班會啦，或者係我哋嘅討論 group 咧，其實都係喺我哋嘅 Discord 嗰度嘅。咁要加入我哋 Discord 嘅 channel 咧，就可以睇翻我哋嘅 description box 啦，或者係喺我哋 IG 嘅 link tree 嗰度，其實都已經有噶啦。咁所以咧，就過嚟join 下我哋好精彩嘅討論，都真係好精彩。同埋之前都有試過一齊睇劇啊，或者一齊做唔同嘅 FF 創作。都幾開心，係幾開心嘅，做嘅已經試下咯，再翻嚟咯，係啦，咁所以就2026年咧，都希望大家多多指教，多多愛惜我哋夫婦姐姐。咁我哋睇下我哋26年會諗到啲咩新嘅 project，再同大家一齊玩下，再睇下呢一個嘅父圈子會發展成點啦。睇下我哋嘅 wish list 會唔會實現啦？啱啊！啊，唔做嘅，唔做㗎我哋，唔係做到 wish。係啦，我哋 wish 啫嘛。好啦，咁所以我哋就2026年再見啦，拜拜。